小朋友同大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日福音講到，耶穌對大家講，所有勞苦同孭住重擔嘅人，你哋都到我呢度嚟啦，我會俾你哋休息。你哋要背起我嘅軛，同我學，因為我心地溫柔又謙卑，你哋就會揾到心裏面嘅安息。因為我嘅軛係容易嘅，我嘅擔子係輕鬆嘅。小朋友，你知唔知咩叫重擔啊？重擔唔一定係好重嘅袋。有時係功課做唔切，經考試，同朋友嘈交，覺得冇人明白自己，呢啲都可以係心裏面嘅重擔。咁軛又係乜嘢呢？以前牛會孭住一塊木，叫做軛，用嚟一齊拉車。耶穌話背我嘅軛，唔係要我哋更辛苦，而係耶穌話我同你一齊咩？我哋反思一下，有時我哋以為要乖，要做得好，先值得俾人愛。但耶穌今日話，你已經可以嚟我度。耶穌嘅軛係輕鬆嘅，因為有人陪，有人明白，有人一齊行。今日我可以問自己，有冇一樣嘢我仲自己死頂未交俾耶穌呢？主耶穌，有時我覺得好攰，好似乜嘢住好多我頂唔住嘅嘢。多謝你同我講，我可以嚟你身邊休息。求你教我，唔使乜都自己撐晒，學識信靠，學識同行。仲有啊，耶穌唔係等我哋做到最好先行埋嚟，係我哋覺得攰嘅時候，佢已經喺度等緊。願我哋每日都揾到喺耶穌入面嘅安息。阿們。